歡迎嚟到花式特攝啊！我係阿花，我係 Quinton。咁我哋今日咧就係第一集嘅動作分析啦。咁我呢個動作分析嘅系列做啲咩呢？我哋呢一個系列咧就會睇一啲唔同嘅特攝片啦，然後攞裏邊一啲動作嘅元素出嚟進行分析嘅。我哋希望呢一個系列有娛樂性之餘啦，可以帶到啲唔同嘅知識俾大家。希望大家都能夠對特攝嘅文化有更深嘅認識啊！對於動作相關嘅嘢呢，其實喺呢個特攝文化呢，除咗講動作係一啲拳腳啊、武打嘅技巧之餘啦，仲會包括埋一啲文戲嘅演戲啊咁樣啦。咁所以我哋將來都會係按住一啲特攝嘅一啲場面啊，去分析一啲關於演戲嘅內容啦。咁當然動作啊、武打技巧係一個最主要嘅項目啦。咁我自己本身就好中意特攝動作啦，咁所以就喺17年嘅時候啦，都 keep 住去日本嗰度學特攝嘅動作相關嘅嘢啦。咁所以我喺日本嗰度學緊嘅嘢咧，都希望將呢一個經驗咧分享俾大家。我就好希望將我唔同嘅經驗放咗喺一個 channel 裏邊去介紹俾大家嘅。係啦，咁我哋今集係會睇啲咩啊？嚟緊有新嘅幪面超人開播啦，幪面超人6。咁前排亦都推出咗一個 teaser。咁我哋今日就睇下呢個 trailer 入邊有啲咩動作啊！好啦，咁我哋咧呢個時候就因為我哋一陣間會有兒童班啦，咁有2位小朋友就早到咗，所以我哋拉埋一齊去睇呢條 teaser 先。有冇睇啊？你哋兩個睇有冇睇過？冇睇過。你有冇見到佢轉咗色啊？有啊。轉咗綠色。有冇頭先有冇見到啲動作你有學過嘅？有冇啲有睇啊？邊個啊？我先睇到少少，我好似第2次睇咗呢條片。呢個記唔記得咩嚟嘅呢個？印出嚟。係啦，其實兩個都啱嘅。呢個動作係前踢，跟住溝埋呢個推踢押し蹴り呢個動作。係啦，我都係咁嘅樣。我睇嗰時我都咁樣係啦，啱啊，Sunny係啦，就係前踢加呢個推踢印出去嗰個動作。仲有一個你哋有學嘅。頭先我見到一個好似類似大船踢嗰個。大船踢係咪呢個？嗱，呢個啊嘛，係啦。不過佢跪咗地做嘅呢個動作，記唔記得日文點講啊？呢個馬瓦斯基里，聽到啊。OK， 係啦，大船踢嗱，仲有一個嘅，仲有一個你哋一直都有用緊嘅，我哋練習嘅時候就係開頭呢兩個動作啦。第一個動作呢個係咩啊？大勾拳。係啦，長勾拳啦，或者叫做跟住呢個係咩？上勾拳。係啦，上勾拳。咁呢兩個動作都係基本動作嚟嘅。期唔期待呢個新幪面超人？我唔期待。你唔期待？佢阿新啲話唔期待咯。因為我都冇時間睇。冇時間，你好忙咩你？好忙。OK， 好啦，咁你翻去忙你嘅嘢啦，拜拜。好怕醜啊！你哋兩個。OK， 好啦，咁我哋係啦，咁我哋依家都睇完，我哋都頭先都睇完啦。咁我呢個我第2次睇嘅，其實我自己個感覺覺得佢成條片都係比較 free jam 啲。喺一啲英雄作品裏邊啦，拍 teaser 嘅時候，未係好 firm 到嗰個主角嘅角色係有啲乜嘢動作嘅 style 喺裏邊。好多時候係動作指導或者嗰個主要嘅皮套演員一齊去度嘅時候，一路拍咧，其實佢會變嘅。一啲動作裏邊出現嘅小動作啊，會一路隨住個作品拍落去而增加或者會改變。咁所以咧，佢呢一條 teaser 我會覺得佢係 free jam 為主咯。係咁我哋就睇翻頭先我哋睇嗰條片裏邊有啲咩動作嘅內容啦。咁依家咧都會盡量去講翻佢啲動作內容裏邊一啲可能同名稱相關嘅嘢啦，同埋一啲動作技巧係有啲咩 style 喺裏邊嘅。係啦，咁我哋睇翻咧第一個啦。咁頭先咧佢就做咗一個勾拳啦，我哋呢一個勾拳咧就會稱之為長勾拳嘅。講得長勾拳即係會有短啦、長短啦。呢一個係關乎於我哋點樣去睇個鏡頭而去做一個長同短嘅分別，或者同嗰個動作嘅演繹都有關係而分辨長同短啦。舞台劇都會有呢一個概念喺度嘅。跟住然後佢做完一個勾拳之後就有一個上勾拳啦。咁呢一種拳擊嘅技巧咧，其實喺特攝動作同埋喺武打嘅短片啊、武打嘅電影裏邊都常出現嘅。
好，跟住繼續睇啦，咁就係會有個掃堂腿，然後就有個係啦後旋踢活斯羅馬斯基利。掃堂腿就係一個轉身踎低，然後就用個後掃腳嚟掃跌敵人啦，然後就有一個活斯羅馬斯基利。咁呢個後旋踢有時有啲地方會叫做reverse hook kick 嘅。頭先見到佢。spinning kick 係啦，都可以啦。咁我見佢其實佢做個風格咧，比較係同特攝一般用到嘅風格會好似。後旋踢呢個動作咧，其實喺唔同嘅武術都有唔同嘅 style 嘅。咁有啲動作佢哋會係勾埋隻腳落去嘅，有啲動作就會係佢會攤開隻腳之後先至會勾落去，或者直頭唔勾腳嘅，直接打橫掃落去嘅。一般嚟講啦，喺特攝世界裏邊啦，特別係舞台劇嗰邊啦，佢哋會比較中意係直上掃完直落，因為呢一個動作咧，嗰個範圍比較大啲，望落去比較誇張啲，同埋一般嚟講着咗皮套之後咧，其實喺啲武打嘅技巧裏邊望出嚟咧係會縮細咗個感覺。咁所以佢就會盡量將呢啲動作去拉闊佢、誇大佢，所以佢就唔會接起隻腳先至踢咯，佢會係直接拉遠隻腳而去掃咯。呢一個比較印象深啲嘅，其實係喺蒙面超人 W 啦，因為 W 佢係比較多踢腳，而多數都有一啲掃腳嘅動作嚟嘅，咁佢都會有好多好誇張嘅後掃後旋踢咁樣咯，都會係類似呢一種技巧咯。跟住呢一個咧，其實呢個係我呢一個我自己判斷佢係個起步係 Maya Geli 一個前踢嘅動作，咁然後佢嘅收腳咧就好似 Oshie Geli 咁樣踢完腳之後就直向下拉低隻腳咁樣嘅。佢個前浸似 Maya Geli 係因為佢有接踢嘅動作咧，佢有接起隻腳而踢咯。跟住臨尾 Oshie Geli 就係推完隻腳佢會直落翻落去咯，係啦。跟住轉藍色喎。其實佢冇轉方之前有做同一個動作。重疊咗，即係佢做咗兩次。係，佢轉咗 form 嘅動作之後啦，佢會有個 normal form 啦，跟住做咗一個咧，我哋開頭同阿導演傾嘅時候話，咁似叉頸嘅呢個動作，但係我再睇翻佢轉咗 form 嗰個比較 wide shot 嘅時候咧，我見到佢其實唔係真係叉頸，佢有啲似係一個擘大手指好似勇進啊李小龍咁嘅動作，但係佢側少少嘅，係咯，佢你當好似係一個咁樣打嘅攻擊啦。其實佢喺武術上邊咧有一啲動作係用個虎口位打呢啲位啦，咁樣。其實拍戲都好多呢啲咁嘅動作啦。咁我哋就暫且當佢係呢個動作先啦，叉頸嘅動作啦。跟住之後咧，佢就好似做咗一個 Usiro Geli 踏腳轉身啦，然後後腳就會推出去啦。係啦 back kick 啦，我哋英文或者叫後踢都可以嘅。佢利用踏步嗰個動作嚟轉一下，加強嗰個速度感同埋力量。一轉完之後再出個後踢咁樣咯。Usiro Geli 其實就都有兩種踢法嘅，喺我哋拍戲啊或者拍特攝用嘅 back kick 咁樣嘅，係啦。咁呢個都將來都會介紹一下嘅。呢個膝撞有個飛膝嘅動作啦。頭先係咪轉咗 form 啊？係啦，轉綠色。即係飛膝完之後轉 form 啦。佢呢個側身嘅勾拳咧，頭先都有提及過啦，大細勾拳啦。我覺得佢係都算係長勾拳嘅，係咯。因為我會覺得都係嗰句啦，就係佢依家冇對手喺度，所以其實喺佢個動作方面，其實有啲 free jam 咧，就係佢都冇諗過個技術係點樣借位啊嗰啲咯，所以其實佢嘅勾拳係介乎喺長同短中間嘅位置嘅。好，然後長勾拳之後咧就有呢幾下，係咪講呢幾下？係啊。之前阿 Quentin 話呢幾下似咩啊？有啲似殺破狼啊，甄子丹對吳京啊，吳京嗰次。可唔可以幫我剪埋呢段落？吳京邊度啊？吳京殺破狼甄子丹對吳京嗰段，係即係揸刀嘅動作，不過佢就唔揸刀喎。係佢揸伸縮棍啦，咁樣即係有個繞敵嘅動作啦。其實係我認識好多日本嘅皮套演員啦，佢自己本身都好中意香港電影啦。有機會就係本身皮套演員自己係諗起呢一個動作，然後想擺埋落呢個 free jam 位嗰度嘅。殺破狼動作之後咧，就加埋一個右腳嘅三落旋踢啦，咁樣。咁其實旋踢都有分嘅，馬瓦斯Kili 同埋馬瓦斯 Kili。咁馬瓦斯 Kili 個動作係比較闊身啲嘅，然後我就見到佢呢個係馬瓦斯 Kili，即係一個叫做細旋踢啦，我哋稱之為。然後就變紫色㗎啦。係，咁佢就一路變紫色，一路做個跪膝嘅動作喎。呢個跪膝動作咧，好似係同我自己覺得啦，佢係似同合氣道有個動作好似咯。
係啊，呢個係合氣道入邊叫做 Kaiten Shiko 回轉失衡。咁失衡嘅意思呢，就係用膝頭哥去行路啦，咁就可以向前或者向後嘅，加埋一個回轉嘅時候呢，就會多一個轉身嘅動作啦，可以由一個正坐跪緊嘅狀態，迅速咁樣移動啦。好，跟住之後加佢回旋失衡、失平衡。其實我自己睇片呢，我反而覺得佢呢個失衡呢個動作呢，係 reverse 咗條片咁樣去做咯。即係佢係其實係可能拍咗幾次向前，佢條片裏邊有向後噶嘛。我覺得佢，我唔知我覺得佢係好似 reverse 緊條片咁樣咯。係點都唔奇嘅。其實你可能剪落嘅時候，剪片嗰個人覺得咁樣又有啲 feel 喎，咁樣咯，所以佢就會用同一個動作，但係調翻轉咁樣 ride 帶咁樣去做翻個 style 出嚟咯。但係事實上其實回旋失衡應該係會有向前同向後嗰個練習嘅，只不過你左右腳嗰個起點會有機會唔同咁解咯。咁回旋失衡之後咧，佢就加咗一個踢腳嘅一個大旋踢嘅動作啦，差唔多拉屎咯呢個位。係啦，其實佢出咗兩拳㗎，佢向鏡頭。一個類似直拳但係中向下嘅動作，係啦。我開頭佢嘅起手咧，我以為佢對住個鏡頭做一個長勾拳，係啦。但係咧佢唔係喎，佢一拉咗弓之後，向住個鏡頭就係揼咗落去。咁除咗呢個拳之外咧，其實佢喺臨 cut 之前咧，佢右手係起咗拳㗎，即係佢做咗一個咁樣嘅勾拳啦。之後佢呢邊起手再出多拳，但係就剪接師又 cut 鬼咗。因為我呢個位我就開頭睇嘅時候，我覺得有啲特別。點解出完個勾拳唔係 stop 咗擺 pose 嘅咩？佢唔係佢一跟住二嘅時候，咁樣 stop 咗。我望落嘅時候係覺得有少少有啲揞住咁樣咯。係咯，咁啊片就睇完啦。基本上咧，我哋就講咗佢嘅動作內容啊，有啲乜嘢啦。咁依家我哋就會做啲 cover。係啦，我哋嘗試一下做翻呢啲動作出嚟。係好，咁我哋依家即刻練嘢。佢長勾拳嘅起手係拉到出嘅，即係佢用咗舊派嗰種打法，就係拉出嚟先至轉嘅咯。係啊，即係佢真係揈出嚟。係打佢落底嗰隻喎，佢落底嘅喎，佢唔係 keep 水平咯，佢係向下，即係一、二咯，隻手攤去呢度，所以佢全部都係揈咁樣咯，即係所以佢隻手就會擺呢個位咯。係啊，咁照跟咯，係咯，即係。我識機連，買機連，踢落，係咪咁啊？兩次。右踏腳右手，左手收，轉，跟住呢個。好，跟住研究埋佢個腳先。邊坐失坐。佢隻手係拉上去後喎。佢手係，我在意緊咧係佢膊頭轉向啊！即係咧，你推個波嘅時間咧，其實佢連個膊頭同個頭都會去對稱翻咯。可能一般嚟講，你就係睇到就係話撳腰帶戳呢一下，但係就佢係。撳完腰帶，佢戳係會咁樣 twist 埋過嚟。我見到 DX 腰帶啊，中間有白光啦，但係佢側邊嗰度。喂，咁樣啊？哦。第三個轉身，撳一下向上，一、二、三啊，上嚟一下 ，step out 佢2、3。你坐住我，總之一腳踢埋去啦。右腳，係咪啊？係。但係隻腳係一模。去到呢度就係咁樣踢腳㗎喎，都舒服啲㗎嘛。咁樣咯。我就幫手睇個動作。
好啦，咁我哋咧條 cover 片就拍咗啦。咁啊 Quinton 辛苦晒你啊！頭先你做咗動作做咗咁耐。哦，唔辛苦，輕鬆冇問題嘅。係啊，我頭先咧叫你拍咗咁耐咧，咁我自己見到覺得你好辛苦。我哋都好希望可以還原到嗰個場面啦，所以都花咗啲時間去度清楚個動作同埋嗰個鏡頭嘅走位。咁我自己覺得最辛苦咧，除咗動作我覺得唔係好唔算好難嘅，我自己覺得。主要係即係鏡頭啊，去模仿啦。咁然後我覺得成件事大家都辛苦啦，咁加埋導演同埋 cameraman 啦咁樣。係啦，咁我哋嚟緊有啲咩項目啊會有？嚟緊無面超人 set 開播啦，咁我哋會跟每一集裏邊咧究竟有啲咩動作咧，我哋都會抽出嚟每個禮拜拍一集嘅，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冇錯，我哋咧set 都想去爭取翻，就係話每一次有新一集嘅時候，我哋都嘗試去將佢裏邊嘅動作還原啦。如果有啲好特別嘅文戲，我哋都會做㗎。咁我哋咧嚟緊咧都會咧將一啲以往蒙面超人啊，或者係超級戰隊啊，我哋都可能會揾一啲其他三大特色以外嘅作品，一啲名場面咧，我哋會做 cover 嘅。咁如果咧觀眾咧自己有啲興趣，係覺得某一啲名場面我好中意嘅，你不妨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咁我哋都會盡量安排時間去 cover 翻嗰個名場面啦。文戲或者動作都 OK 㗎。另外咧，我哋頭先嗰啲 cover 咧都好多拳腳技巧啦。我哋喺度睇嗰條片嘅時候都大概提過啦。咁其實我哋嚟緊咧都會就住每一個動作嘅項目啦，都會獨立拍一個動作教學嘅。咁想將呢一個動作嘅文化去 share 俾大家啦。咁希望大家對動作有興趣之餘啦，亦都提高大家對特攝嘅文化嘅認識啦。咁樣，咁我哋今集都差唔多啦。咁大家密切留意啦。記得就快啲訂閱我哋啦，係啦，撳個鐘仔啦。其實我都係抄人哋講嘅嘢嘅啫。咁我哋今集係咁多啦，咁樣辛苦大家，包括觀眾啦。好啦，辛苦晒。係，我係 Spencer。係，好，4、6，好，拜拜。下集見，拜拜。我唔係屙屎，我唔係屙屎，唔緊要啦，OK 啦，呢段要埋佢。